開始我今日嘅行程啦，各位團友。Useful analysis tools in Excel，OK？咁我就係話啦，其實喺 Excel 裏邊，如果我要做一啲 report 嘅時候，我要點做咧？其實我話俾你聽，我今日最主要嚟講就係想針對做啲咩東西咧，就係做點樣做啲咩事？哇！好光喎呢嚿嘢，唔得啊！呢個嘢有個唔好嘅地方，因為佢個電視本身咧好光㗎，我成日有個激光佢都係冇用。好啦，跟住就叫咩 ？Useful analysis tools。今日就主要講就講啲 analysis tools， 點樣做到分析，得唔得？好針對性做呢樣嘢。咁所以就話 doing statistics for business， 就係話喺咩 statistics 上面會見到啲乜嘢嘅效果，有啲咩嘢會發生嘅咧？今日就講呢樣嘢。好啦，咁首先第一樣嘢要講啲咩東西咧？就係話原來咧，我哋要做處理任何數據之前咧，我哋就要大家介紹做啲咩東西咧？就係做一樣嘢叫做 cleaning data， 將 data 咧整乾淨佢，得唔得？咁整乾淨 data 有啲咩要做嘅咧？咁嚟嚟去幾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就係點啊 ？import 啲 data 翻嚟。咁如果係我哋地方嘅 environment 裏邊嚟講，大家知道點樣去 add import 啲 data 嘅啦？就喺邊度攞翻嚟啊 ？XTS 嘅叫大 dynamic report， 啱唔啱？咁但係咧，你如果個撈翻嚟嗰大扎嘢，咪就叫做咩啊 ？import 啲 data 翻嚟咯。但係記住一件事，我哋要搞一大扎 data 嘅時候咧，第二樣嘢要做啲咩事咧？就要將我哋攞翻嚟嗰大扎 data 咧做個 backup 先，得唔得？你唔好戇居居咧，就點啊？將嗰啲 raw data 咧就第一時間就即刻搞佢。OK， 呢樣好緊要嘅。好啦，跟住第三樣嘢就 ensure 啲 data in 一個叫 tabular format。嗱，留意下一樣嘢啊，點解要一個 tabular format 咧 ？tabular format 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好緊要，好緊要嘅。點解咧？好，俾個例子俾你睇先。嗱，原來咧喺我哋呢個係一個例子。呢個就係咩咧？就喺我哋偉大嘅 XTS 度咧撈翻嚟嘅一啲 tabular format 嘅一大紮 data。OK， 咁呢啲其實咧係個咩嘅 data 嘅咧？係啲 case 嘅 report 嚟嘅，得唔得？呢個係一個 case 嘅 report。你有啲咩咧？有 factory 名啦、supplier 嘅名啦。最緊要就有啲咩啊？有 price 啦，有 FOB amount 啦、cost 啦等等嘅齊晒喺度，得唔得？好啦，如果用一個叫做 tabular format 嘅時候咧，其實你某程度上，如果用一般人嘅理解嚟講，呢個已經係一個 tabular format，係嘛？但我想問大家問題啦 ，IT 嘅同事如果見到呢嚿嘢嘅時候咧，你見唔見到一嚿嘢我特登 highlight 咗好嘔心嘅？就係咩嘢？就係呢一嚿叫 item description。你知唔知點解覺得佢好嘔心呢嚿嘢？喂 ，come on， 點解我會覺得佢嘔心嘅？因為點解啊？嗱，記住，因為咧有個少少 concept 俾大家聽先。任何嘅 data 翻到嚟嘅時候，我哋最頂嗰個位置嗰個叫 column 個 field。個 column 個 field 咧，我哋一定要係點啊？要 atomic 㗎，佢裡面嘅 data 要。即係咩意思咧？裡面最好每個 field 唔會包含超過一個內容。明唔明我講乜？好似而家呢個偉大嘅叫做咩啊 ？呢個叫 item description 嘅時候咧，咁啊大件事啊，點超過啲咩內容啊？第三號佢裡面包括埋乜嘢？喂，嗰件 item 有咩成分？係男定女？係烏粉啦，定係95%、98% 啦？定係有唔同嘅資料喺晒你度？你明唔明我講乜？咁即係話咧，其實如果做一個 report 嘅時候，得唔得？咁其實如果真正要利用到呢啲數據做 report 嘅話咧，我首先要諗下辦法點樣可以將呢啲嘅數據咧打散佢。得唔得？佢變成 atomic， 即係咩意思咧？就變成分翻佢變成一個呢啲咁嘅獨立嘅 field， 明唔明我講乜？咁呢個就係第一樣嘢要諗噶啦，得唔得？所以記住我哋所謂嘅 tabular 嘅 format， 永遠記住一定要係裡面每一個 field 都係裝住一種數據嘅啫，咁先方便我哋去做分析嘅，得唔得？好啦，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咁我點樣可以將呢啲咁嘅 field 打散佢咧？喂 ，come on， 有咩方法？嗱，其實咧冇乜方法嘅，嗰啲方法咧，我只可以咧 refer 翻去咧，就係一啲叫做 Excel formula 嘅嘢。唔好意思啊，跳，好呢啲咁嘅 Excel formula。大家細個時候學 Excel 啦，已經學晒呢啲咁嘅 formula 㗎啦嘛，啱唔啱？喂，係咪啊？好啦。嗱，聽住，你聽我講埋先啊！
好多同事咧會覺得就係話，喂，我哋咧以前細個咧學呢啲咁嘅 formula 嘅時候咧，可能你 form 1嘅時候學啊，跟住話，喂，有咩用啫？攞個抽字串裡面嘅最左邊嗰4個 character 得唔得？記唔記得呢啲嘢先？記唔記得呢 formula 先？大家記唔記得？記得呢個就攞咩啊？右手邊最右手邊嗰4個 character， 呢個就點樣啊？攞乜嘢啊？攞 A1 呢個字串裡面由第5個 character 開始數，跟住點樣啊？食4個 character 落嚟，記唔記得呢啲嘢先？唔記得，唔緊要，一陣間咧我會令到你記得嘅，一陣間我會啲例子會同你做嘅，得唔得 ？OK， 好啦，呢3個我可以話俾你聽，呢3個基本上係我哋最 basic 一定要識㗎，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去做呢個叫 data massage 嘅時候啊，明唔明白嗎？好啦，跟住落嚟會有啲進階啲嘅嘢嘅咧，有幾多同事學過呢一個 search 嘅 function？ 知唔知 search function 係做咩㗎？好犀利㗎呢一個，就係話咧喺一抽字串裡面話翻俾我聽，我某個 specific 嘅字究竟擺喺第幾個位置，得唔得？呢個就話聽個長度啦，呢個將佢變成全部大街啦，全部細街啦，而最尾呢一個 VLOOKUP。可以話俾你聽，你喺利豐做嘢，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唔知咩叫 VLOOKUP。喺利豐做嘢，唔識咩叫 VLOOKUP 咧，係炒得㗎。真係㗎，呢個係極好用嘅嘢嚟嘅。哇 anyway， 講到呢啲咁天下無敵，呢一大隻咁 formula 咁天下無敵，咁有冇啲實質嘅例子我哋可以做到嘅咧？不如咁樣啦，做好簡單例子先啦，好嘛 ？warm up 下先。好，去到呢個 moment， 大家明白我講緊乜㗎啦？嗬，係咪啊？好啦，首先第一件事，大家係咪見到呢度有一個好偉大嘅一個 name list 喺度？呢個 name list 咧就係閣下大家而家呢一班嘅同事你個 name list 嚟㗎，得唔得？好啦，咁咧首先第一件事啦，你話啦，阿 David，咁我哋咧如果我假設我要將呢啲嘅東西咧做個 analysis 嘅話，假設啦，得唔得？我嚟個簡單啲先啦，我點樣可以將呢啲資料變成個 table 先？喂，收唔收到爸媽？好啦，做 table 點樣做法？最基本第一樣嘢要做啲咩嘢？永遠記住，如果見到一大紮數據俾你嘅時候咧，唔好意思，我想剝衫啊，得唔得？得唔得 ？OK。好。可能如果見到一大紮咁嘅數據喺度嘅時候，你點樣第一時間將佢變咗個 table？ 用咩方法？永遠記住一件事，我要做第一樣嘢就將佢變成 table 嘅時候咧，我首先要移動我哋嘅 active cell 咧，要去到呢個 data 嘅範圍是第一個位置先，得唔得？記住，我又會叫呢個叫 active cell。接着個電腦就會點樣咧？如果呢個疑似 table 嘅範圍咧，佢自然就有個名俾佢，就叫 query region， 佢就自動 detect 佢㗎啦。好啦，咁樣 detect 到嘅咧，冇咩特別嘅，你只要揀翻而家呢個是第一個範圍啦，揀 insert 呢個位，見唔見到？呢個選項俾你叫咩名 ？table。關實咁嘅 table 嘅時候咧，個電腦就會問你啦，喂，你而家係咪將佢 turn into 個 table？tabular format 啊嘛，係咪呢個範圍由 A1 至到呢個叫 B side 呢個範圍？仲有問埋你，究竟而家呢個 table 上面最頂有冇 header？ 有冇啲名俾翻佢？有嘅話冇問題，踢翻着佢啦。假如之後撳咩掣 ？OK， 恭喜晒，佢變咗個 table 啦。嗱，唔好意思啊，因為呢一度咧。啲顏色嘅問題啊，我改翻啲顏色先，咁令到大家可以睇清楚啲。得咁樣咯，佢變成個 table 咯，得唔得？佢已經自己會認到咧，上面就係個 title， 跟住呢個就叫咩啊 ？user ID， 呢邊就係個 register attendee， 得唔得？好啦，你話啦，阿 David， 你想玩咩先？我想玩第一樣嘢，就係想去夾翻就點樣咧？我整個 column 出嚟。我要將呢個姓氏嘅特登係點樣啊？斬出嚟。喂，收唔收到爸媽？咁我要點做？喂，點做？點做 ？Test to column 可以嘅，用 test to column 因為有個 comma 喺度。OK， 好，頭先嘅同事就話啦，我哋可以點做咧？我就會有一個功能個名咧，就叫 test to column。OK。咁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啲 data 咧，將佢變做咩咧？就變翻做呢一個叫做呢個叫 test to column， 就可以將佢斬翻開嘅，得唔得？係好簡單，而家呢個位置揀咗先啦 ，test to column 啦，跟住佢就問你係咪將而家呢個 column 裏面嘢去改變，得唔得？唔好意思啊，我呢度咧咁斬翻開先 ，OK，highlight 翻呢個範圍，問你。喂，究竟你係咪想將佢個姓氏同埋個名分開佢，得唔得？咁點做法？
好啦，見唔見到呢度？第一我開始講有個咩東西俾你，就叫 delimited， 見唔見到？知唔知叫 delimited？ 同埋一個叫 fixed width， 見唔見到？嗱，原來就係咁樣嘅。原來咧 delimited 嘅意思就係話你中間會唔會認某一個符號，就可以將佢一個 field 嘅資料咧拆散成為兩個 field。好似而家嘅 case 好明顯係咩啊？個 comma 可以做到啦。但係如果我哋揀咧叫做咩啊 fixed width 嘅時候，即係代表咩意思？我會限制翻就係話啦，我將佢拆散兩個 column 嘅時候，究竟係點樣啊？第一個 column 係幾闊，第二個 column 幾闊，明唔明我講乜？嗱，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嘅話咧，係咪揀翻個叫做咩啊 delimit？ 跟住話翻俾你聽，你用邊一個係佢嘅 delimiter？ 我唔係個 tab， 我乜嘢啊 comma， 佢見到咯。哦，有冇 comma 分開佢？接住去到個位置，我開佢就咁樣咧 finish， 佢就可以做到噶啦。不過奈何咧，頭先我做衰咗一樣嘢，就點樣咧？我唔記得將個 user ID 咧褪走佢先，得唔得？咁我會應該要點做嘅咧？其實咧，我喺度應該咧 insert 多咗 column 先，得唔得？喂，記唔記得我講乜 ？OK， 就咁 right click 呢個揀一個叫 insert column 先，跟住點樣啊？先至嚟到呢一度 highlight 翻佢，點 highlight 啊？由呢度 highlight 到尾。揀咗第一格仔啦，撳住 Shift 掣，撳 Control 向下箭嘴，佢已經點樣啊 ？high 咗呢個 column 㗎啦。大家有冇印象係點樣去撳呢個Control 掣先？喂，有冇印象 ？Shift 代表乜嘢啊 ？highlight。如果就咁撳 Control 向下箭嘴，代表咩意思？由 existing 嗰個位置去到最尾尾嗰個 column 最尾尾嘅位置。係好簡單，而家呢個位置啊！而家我喺 column 1呢個格仔，得唔得？即係 B1呢個格仔，撳 Control 向下箭嘴，佢一跳咪跳到乜嘢？咩叫做 B31呢個位置咯？見唔見到？咁即係話，如果我嚟呢個位置 A2呢個格仔 ，Shift 代表乜嘢 ？highlight，Control 向下箭嘴代表乜嘢？跳到最尾，所以就係 Shift Control 向下箭嘴，佢咪 highlight 到最尾咯。跟住做咗動作之後咧，撳呢個掣 Text to column， 照做翻頭先做嘅動作 delimiter。揀呢個叫 comma， 揀 next， 冇 next 啊，咁 finish 算啦，搞掂，佢咪分開咗咯。咁到時候你呢度可以點樣啊？哦，呢、這個咪係咩啊 ？surname 咯，呢、這個咪個 name 咯，咪 first name 咯。上 name 先啦，呢、這個冇咁多嘢做，得唔得？喂，驚唔驚到我講乜？咁呢第一個方法，呢、這個係最好嘅方法。好啦，但又嚟咯喎，阿 David。我如果我想攞翻佢咩咧？我攞翻阿 Candice 呢個名、阿 Tom 呢個名、Cecilia 呢個名、William 呢個名出嚟，咁點先？喂，收唔收到我講乜？聽唔聽到啊？好啦，咁你會點做？好啦，呢一度我哋又點樣啊？加個 column 先，得唔得？我係直頭呢個就咩？係佢個 first name 啦，我就咁叫啦，好冇？但我今次就係攞咩話？就係攞 Candice 呢個名，淨係攞 Tom 呢個名。咁我會點做？喂，點做？點做啊？睇下先，我睇到係咪做啲嘢先？有啲古惑啊！好，有啲咩大家要做先？有啲咩要做？好，首先第一樣嘢，我今次咧我就用 formula 去做㗎啦，得唔得？我用 formula 去做。得唔得？我今次我中意用 formula 去做。我用 formula 做嘅時候咧，會有啲咩嘢好玩咧？而家有啲咩玩？好，首先有一件事，原來咧呢一度每一個名咧前面咧係會有咁嘅嘢喺度，有個空格喺度嘅。喂，收唔收到？咁有咩辦法令到個空格會冇咗？喂，好啦，教你一樣嘢啊！原來咧有一個函數式咧就叫咩名咧？就叫 trim。trim 乜嘢咧 ？trim 就呢個名。但留意下 ，David 咁神奇嘅點解？點解咁樣 tick 呢個名嘅時候佢變成咩啊？方括弧 add name 咁樣嘅咧？嗱，永遠記住，因為而家咧我哋已經一開波嘅時候就將呢個咁嘅表咧變成一個咩話 table。所以咧，如果咁樣揀嘅時候，喺個 table 上面揀條 formula 嘅話咧，佢就同你講話，嗱唔該，你就將隔離呢個名咧，就將佢 trim 咗佢。trim 係咩意思？將佢前面同後面嘅空格掹走，就叫做 trim， 得唔得？而因為佢而家做嘅時候，呢個係代表乜嘢？呢個方括弧實咗就係 add name， 即係咩意思？就話將 B 呢個 column 呢個 name 呢度咧，前面同後面嘅空間咧，就點樣啊 ？trim 走佢。所以一撳之下咧，佢就唔係做一格，係做乜嘢？係做晒成個 column。嗱，
將佢變做 table 嚟打 formula 落去，佢最偉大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可以將佢點樣啊？一次過會做完一樣嘢之後咧，佢就即刻點樣啊？全部做晒100個、1萬個 data 一次過做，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又嚟啦噃，又再玩多啲，我 trim 咗佢得唔得？但係 trim 嘅時候就發覺有問題啦，我啲位就係 trim 啫喎，但係而家你要做啲咩事啊？我要做其實我就係想要落 Canvas 呢個名喎，咁點玩先？得唔得？咁你話啦，咁我哋咪又可以玩乜嘢啊？玩呢個叫咩啊 ？column 咯，又玩呢個叫做咩啊？咩啊 ？next to 唔係 text to column 或者叫即係類似啦，我 delimiter 咁分佢咯，得唔得？但係除咗個方法之後，仲有冇其他方法嘅咧？有呢個 high 啲嘅方法，亦可以以後咧就玩複雜少少嘅，可以教你少少嘢。好，首先頭先咧我哋講咗幾樣嘢嘅，有 left、right、mid 呢三樣嘢，得唔得？大家有冇印象咩嘢先 ？OK。Left 就係咩啊？攞左手邊某幾個 character，right 攞右手邊某幾個 character，mid 就指定中間由邊度開始邊度完結攞幾多隻 character。OK， 好啦，我再引入多一個就叫咩名咧？就叫 search。嗱，睇下 search 係點用先。search 呢嚿嘢，留意 search 咩東西咧？我同佢講翻話，我要 search double open code 加空格 double close code comma。我同佢講翻件咩事？我要喺呢個範圍之內，即係 first name 呢個範圍之內，去揾翻空格嘅位置喺邊？唔好意思啊，咁啊，得唔得 ？Search 得唔得 ？Double open code 空格 double close code comma 話翻喺 first name 裏面，究竟空格嘅位置喺邊？你話啦，阿 David 好精彩喎，呢度有幾個空格？一個。兩個空格就咁睇落去已經知道，啱嗎？咁我想問下你，咁呢個揾第一個空格位置定第二個空格位置咧？佢將會揾第一個空格嘅位置。所以咁打完之後咧，我唔打 postcode 啊 ，enter， 佢就話翻俾你聽，原來第一個空格嘅位置喺 first name 嗰度咧，佢就喺第7個位置。喂，收唔收到講乜？好啦，跟住有咩用啊嗱？冇錯，點做？我既然用 search 咧，我可以揾到第一個空格嘅位置喺邊度？咁即係咩意思？如果我就係要 Canvas 呢個名，就係要 Tom 呢個名嘅話咧，咁就好用咯。點用？加咩落去 ？Left 乜嘢啊？呢個位置 comma 攞幾隻 character， 就係呢個數字揀翻1，刪括弧 enter， 見唔見到？留意，咪先？首先，知唔知 left 係點用嘅先？記唔記得 left 係點用 ？left 係咩意思 ？left 就係話意思就係話，我哋如果抽字串乜嘢啊？左手邊數起攞幾多隻？啱唔啱？咁而家我點樣啊？而家就話我話翻俾你聽，就係話而家呢個咩嚟㗎？呢個 first name 我就攞呢個，攞嘅幾隻 character 啱唔啱？而 search 揾到啲咩翻嚟 ？search 揾啲咩翻嚟啊？揾翻第一個空格個位喺邊啊嘛？啱唔啱？佢第一個空格個位咪呢個位置咯。但係問題，如果我 cut 埋呢個 cut 到係乜嘢？頭先好似而家個 search 個答案係乜嘢？係7，佢就會點樣啊 ？cut 埋個空格落去㗎咯喎。所以 that's why 啦，我哋就唔可以 cut 7隻，係 cut 幾隻？就係7減1嗰隻。點解？因為我係點樣啊？我係 cut 到係空格之前嗰個位啊嘛。就係咁樣。所以 that's why 咧，我 search 呢度咧揾多個 first name 佢第一個空格位置喺邊度出現嘅時候咧，我揀翻1，咁我就可以攞翻個咩啊？個人名出嚟咯。喂，收唔收到講乜？喂，掂唔掂先？喂，記唔記得我講乜嘢啊？咁樣講完之後，咪全部攞翻晒乜嘢啊？哦，呢、這個咪 Candice 咪 Thomas、Celia 啊 whatever 咁樣做法咯。咪呢個例子嘅啫，呢個係得唔得？好啦，又再問少少嘢啦。喂 ，David， 其實咧，我想玩咩咧？其實我點解要攞翻呢個名出嚟咧？因為咧，我想 send 信咧就俾班人，我想咧 send 信俾呢個人就叫 Candice， 唔知食乜，跟住呢個叫 Tom 又唔知食乜 ，OK， 總之就 Tom Chan、Tom Lee、Cecilia Chan、Cecilia Wong， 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即係名就行先，姓就行後，得唔得？我最將佢全係大家嘅。喂，驚唔驚到我講乜？咁我會點做？好。如果係咁嘅話咧，留意下咯喎。好，
呢、個就係、算啦 ，column one column two 照用翻呢個名先啦。好啦，如果變咗 table 嘅時候咧，留意咯喎，等於咩東西咧？我就話啦，我要將佢變名，變咩名咧？好，唔好 column 呢個，好用呢個方法。好，等於呢、個。嘿，講翻俾你聽 ，column one 得唔得？嗱，留意下呢度，睇住啊。然後就咁打等於打個方括弧嘅時候咧，留意下見到啲咩嘢發生？有冇留意到呢啲嘢？喂喂，咦？有 surname、name、first name、column one、column two 同埋一個叫 user ID 出現嘅，見唔見到？嗱，原來咧我哋點解將佢變到 table 咧？第一就係話唔單止將佢變到 table 好睇啲嘅斑馬文，第二係點樣啊？原來我打咗個方括弧出嚟之後咧，我撳上下箭嘴就可以揀翻，喂，我想揀乜嘢？我就想揀翻 column one 呢個位刪括弧。見唔見到有咩特別？你見唔見到呢個位置即刻就點樣啊 ？highlight 咗，話俾你聽將會用呢個位置刪括弧就點樣咧？黐埋一嚿嘢。係記住將兩抽字串黐埋用咩符號？記唔記得？喂 ，ampersand 記唔記得呢個符號？嗱，平時如果將兩個數字加埋仲加好嘛，啱唔啱？如果係將兩抽字串黐埋嘅話，就用乜嘢 ？ampersand 呢個符號咯。得唔得？但係奈何，如果我叫 Tom Chan Tom Lee 嘅時候，如果做乜 ampersand， 即係整翻個乜嘢，整翻個 surname 落去嘅話咧，咁實在太精彩啦！佢就會變成乜嘢？黐埋啦！所以各位聰明嘅同事，我哋應該點做？中間點樣 ？double open call 加格 double close call 加個 ampersand 落去，咁樣咪搞掂咯？喂，收唔收到講乜？嗱，聽住，我想引申出啲咩東西咧？就係、其實咧，如果我哋平時啊，我哋做呢啲咁樣嘅運作嘅時候咧 ，left 錢啊、search 啊、write 啊、揾啲錢啊，或者加埋 ampersand 呢啲咁嘅東西咧，就可以將我哋將啲 data 係點樣啊，重新砌過晒。嗱，我係會比較 highly recommend 你用啲咩嘢咧？用多啲個 search 真係好有用，得唔得？尤其是你對付頭先我所講嗰個 item description 嗰個位咧。係極之有用啊！如果喺裏面攞翻數據攞嚟做表啊，你明唔明我講乜？但因為大部分 merchandiser， 我相信你哋都會點樣咧？但係 item description 會寫太多嘢。如果喺裏面係攞翻嗰啲數據出嚟做分類嘅話咧，你就要好好運用翻個 search 呢個函數式。認真講呢一個得唔得？第二樣嘢，其實仲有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因為入嘢嘅時候咧，好多人咧有唔同嘅習慣。尤其是有啲咩習慣咧？有啲字大街，有啲字細街。到時部電腦咧就揾唔到你要揾嘅嘢㗎啦。記唔記得我講乜？所以如果我想將呢個名完完全全變做全大街，我會點做？頭先講緊乜嘢？嚟咯喎，睇到位置，加啲咩落去 ？upper 得唔得？括住呢嚿嘢，咁真係恭喜晒啦！咁搞掂晒啦。但我要記住第一樣嘢，將呢個圖變做 table， 跟住就喺你慢慢打方條啦，你就會好開心愉快㗎啦已經。見唔見到？得唔得先呢個？記唔記到？好似有啲同事開始有啲牛下係咪啊 ？OK 啊係咪啊？跟到啊嘛 ，OK 啊嗬。我已經同你講咗，我唔會教淺嘢嘅呢度，得唔得？呢啲係好淺嘅，呢啲係。好得唔得？掂唔掂？可唔 OK 先？嗱，呢一啲係好入門嘅做法 ，OK 啊嗬呢個。好啦，問題又嚟啦。喂 ，David， 其實咧我仲有另外一個挑戰。一個咩挑戰咧？好啦，嚟咯喎。呢個範圍。嗱，喺我繼續講其他嘢之前咧，因為我想你消化下頭先我噏完嗰啲嘢，得唔得？有啲同事可能覺得唔係啊 ，David 俾少少時間消化，冇錯，係要少少時間消化。所以而家就講翻啲 hea 少少嘅嘢先。OK， 好啦 ，hea 啲咩嘢咧？就 hea 呢啲嘅啫。OK。就係話頭先我講咗啦，我點樣將變成一個 tabular format 啦，只不過移動翻我格仔就咁呢個叫 table 呢個就係喺 insert 之下搞掂，得唔得？接着就點樣啊？好，另外一樣嘢，其實經常性咧做 massage data 會用嘅，就用咩嘢咧？就叫 find and replace。有幾多同事係冇用過嘅？冇啊嗬。OK， 嗱，同你講講先。嗱呢一嚿嘢咧，又係極之好用嘅。OK，for example。而家嚟到呢個位 ，OK， 咁而家有呢個叫咩 X data 呢個位置 ，OK 呢個位置，咁我想做啲咩東西咧？我就話啦，好，我要處理佢之前問一個問題
如果而家呢一刻鐘，我想知道呢個總共有幾隻 record， 有咩辦法可以知道幾隻 record 呢度有？喂，最快 highlight 晒佢，唔使 highlight 晒佢，點 highlight 快晒？你講嚟聽下。OK， 我今日簡單少少。呢度我由 A2 呢個位置 ，Shift Control 向下箭取，跟住自然地咧下邊呢度咧就有一個叫 count 㗎嘛喺度。誒，成日阻住呢度嘅。係得，見唔見到？17206隻咯。喂，收唔收到咁啊？呢度右下角啊，得唔得？大家好多時候未必留意到呢嚿嘢，但係呢嚿嘢極之有用啊！同你講下。嗱，呢個你點 set 嘅咧？指住下面呢個叫 status bar 呢個位置 ，right click 佢，呢度 right click 佢，見唔見到呢度係咪有咩 average 啊、count 啊、呢個 numerical count 啊、minimum、maximum 同 sum 啊？見唔見到？就係因為呢度咧，我就着咗呢個叫做咩啊？叫 count 嘅東西俾你，所以 that's why 咧，佢就會見到，咦有得 count 喎呢大扎嘢，所以咪同我數咗就係17206隻 record 咯，呢度有。得唔得？第二樣嘢你話啦，阿 David， 你夠有個叫 sum 啦，同埋有埋個 average 喺度啦，點解佢唔計出嚟嘅？因為咩原因？因為而家我揀嗰啲咩㗎？文字嚟㗎嘛，唔啱使嘛，計唔到有 sum 同埋有 average 㗎嘛，所以佢咪唔出嘢咯。記唔記到？所以有時要學會用咗呢個嘢會好少少嘅，得唔得？好啦，另外唔該，我而家就去翻頂端嘅位置啦。好，跟住問題嚟啦，我而家咧想將佢叫做咩啊 table 先。我咪揀呢度咯，嚟到位置揀 insert table。咁我哋有冇 header？ 有 ，OK， 搞掂 ，OK， 搞掂第一樣嘢先。好啦，其實你話 find and replace 通常會點用法嘅咧？其中一個最實用嘅地方就係用咩咧？一次過改晒其他嘢咯。好簡單，呢度有個 customer code 就叫咩咧？就叫 AERC 咁先講啦，得唔得？其實呢唔係 AERC 係叫 BERC 啊。喂，得唔得？咁好簡單啫。Control F，OK， 跟住講件咩事？話翻俾你聽 ，find 某一隻嘢，即係呢個叫做 AERC，click 呢個位置 ，AERC 得唔得？跟住將佢改做咩咧 ？BERC， 跟住會點做法？直接咁咧叫 replace all， 佢會同你將所有啲數據咧改晒做乜嘢？叫做 BERC， 得唔得？嗱，呢第一樣嘢大家留意嘅。第二樣嘢，我覺得又係極之好用嘅，就係咩東西咧？就係你撈數據嘅時候，嗱，記住而家都係講啲清洗嘅嘢嘅啫，得唔得？就係你撈數據嘅時候，有冇擔心嗰樣嘢就係話咧，我哋偉大嘅 XPS 咧會同我撈咗啲 duplicate record 出嚟嘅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會唔會㗎？會唔會？我唔知會唔會，不過我學呢啲嘢都係小心啲好嘅，得唔得？但係嗱，聽我講埋先。首先問一個問題，好簡單嘅。請問 Excel， 我哋可以同一時間可以處理幾多行嘅數據？喂，知唔知幾多行係啲意思啊？幾個 row 嘅數據啊 ？Excel 百幾萬，差唔多啦。但係如果正確少少講就係話，如果嗰個 Excel file 唔超過4 G 嘅話咧，就食到咯。得唔得？呢個係正常嘅一個2010年版本嘅 Excel 或者2007年版本就可以食到嘅，明唔明我講乜？但係奈何咧，我哋 XPS 咧，佢咧就驚人哋用啲舊版本嘅 Excel， 所以咧咩叫舊版本 Excel 咧？就係、是、如果個 Excel 個 version 係2003或以前嘅話咧，咁樣嗰啲 Excel spreadsheet 咧就有限制啦。佢總共只可以處理咧65535行嘅數據。明唔明講乜？所以 XPS 咧，佢為咗點解 pay safe 嘅話咧，佢更加就將呢個數字咧更加要縮減，就係話你每一次咧只可以喺 XPS 裏面可以撈5萬隻數據出嚟嘅啫。記到我講乜？我想問你啦，有成班個出食問題，有成班呢個得咩叫做而家叫咩名嚟嘅 GTS 係咪？有成班 GTS 嘅同事喺度，而 GTS 嘅同事咧，佢年底嘅時候咧，通常嚟講，佢處理嘅數據要做個 report 咧，係30-40萬隻咧，好正常嘅。你明唔明我講乜？咁喺 XPS 嗰度，我每次可以撈5萬隻數據，咁我哋點樣？但係我要處理30-40萬隻數據，咁點算先？咁你點做？冇錯，分開每次可能3萬隻、4萬隻、5萬隻咁樣抓晒出嚟，總之抓晒全面嘅數據，跟住將佢點樣 copy and paste 黐晒落去呢個 spreadsheet 上面。喺咁嘅情況底下就點樣咧？有問題發生啦會。記住，如果你抓呢啲數據嘅時候咧，留意下喎，抓數據通常會點 suggest 嘅咧？第3號，2015年1月就抓到係點樣咧？
2015年嘅2月，如是者係點樣啊？再下一 round draw 嘅時候咧，我就會點樣啊？由2月1號 draw 到乜嘢啊？3月1號，如是者，所以每次 draw 大堆數據嘅時候咧，我會有1日嘅時間係我 duplicate。知唔知點解啊？我曾經有上過 Excel 班同時，我同你講過㗎啦。我聯交所咧，你知唔知1秒鐘咧係做10嘅負9次方咁多，唔係10嘅9次方咁多次嘅 transaction 嘅一部電腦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即係1秒鐘係可以做咧10嘅9次方咁多次，即係咁多次嘅 transaction， 即係做買賣啊，叫嗌價競價。你明唔明我講乜？咁即係話原來爭1秒咧爭好遠嘅。咁點解我要做呢個方法要跌佢1日咧？原因就係話我跌咗佢1日嘅時候，我就避免咗就係23點59分59秒呢個 issue。到時候會唔會有啲 record 咁好彩就點啊？嗰日就砸咗落去就唔見咗。明唔明我講乜？我寧願 pay safe 係點樣啊？留多日，我黐落呢個 Excel spreadsheet 嘅時候就點啊？搭多日落去。明唔明我講乜？咁樣就一定點樣啊？就叫做寧中就莫枉。唔係寧枉莫縱 ，sorry 講錯嘢，寧枉莫縱得唔得？總之有殺錯就冇放過，記唔記得我講乜？好啦，但有殺錯冇放過啫，咁啊真係 duplicate 咗喎，咁點 duplicate 咗大件事啦，啲數據一樣錯㗎，啱唔啱？咁樣點樣去避免呢樣嘢發生？清洗嘢咧，見喺呢度，見唔見 Excel 頂呢一度？係咪一個叫 data 呢個位？係嘛 ？data 呢個位喺 data 呢一度，見唔見到有選擇俾你叫乜嘢 ？Remove duplicate。Remove duplicate。你揀咗叫 remove duplicate 嘅話咧，即係如果用我頭先個方法去做嘢嘅話咧，佢會點樣啊？將嗰啲 duplicate 咗嗰啲 call 嗰啲 field，第3圖留意喺度啊。佢呢度咧，佢 by default 已經同我做咗嘢㗎啦，就話同你講就話嗱，唔該，如果嗰個 row 嘅數據係同另外一啲 row 嘅數據係點樣啊？係所有 field 我剔咗嘅 field 都係相同嘅時候咧。唔該，就將而家呢個 row 嘅數據將佢點樣啊 ？Q 咗佢，明唔明我講乜？呢一個就係我嗰個叫 remove duplicate嘅好處。你嘗試諗下，如果用翻頭先嘅方法，我跌咗1日嘅話，如果嗰啲係跌咗1日而真係重複嘅數據，佢就會點樣啊？用呢個方法就開始咪消失咗㗎，得唔得？明唔明白？咁你嘗試做一次俾你睇啊，睇下有冇 duplicate嘅數據喺度。撳落開，應該冇啦，得唔得？記唔記得我講乜？咁啊，可以解決咗問題咯。嗱，所以呢啲咧。就係最基本，譬如我要清洗數據，呢個就係其中一門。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問題嚟啦。喂 Derek 啊，你清洗數據還清洗數據，但係清洗數據其實有咩工具清洗數據更加好嘅咧？好啦，我話俾你聽，呢個工具個名咧，大家都經常用嘅啦，就叫 pivot table。喂，得唔得？我係好鬼中意用呢一個叫 pivot table 嘅東西，我係洗乾淨啲數據嘅。好啦，我點樣洗乾淨啲數據嘅咧？好，首先第一件事嚟到個位置啦 ，X data 呢一頁紙上面啦，我要開始去洗數據。我點樣好？首先我會 call 翻呼召翻個 pivot table 出嚟先。點做？移動個 cell 嚟到個位置啦 ，insert 係咪有叫 pivot table 嘅位？撳佢。跟住佢就問你啦，係咪起個 pivot table？ 係 pivot table 冇問題。揀 pivot table 話翻俾你聽，而家你係咪將呢個 table 將佢點樣啊？製咗個 pivot table 同埋開張新嘅 Excel spreadsheet 啊？我話係冇問題啦。嗱，留意一樣嘢啊，第一頭先咧我刪出嚟嗰個 X data 呢個 table 咧，其實 by default 就成日叫俾個名俾佢叫 table 10，見唔見到？OK， 但永遠記住啊！如果你生個仔出嚟咧，你唔俾名佢嘅話咧，係姓陳嘅話，佢就叫自然叫做陳一，第二個仔叫陳2、陳3、陳4。除非你點樣啊，有心機去幫佢起翻個名啦，個名就先至會唔同。同一道理 ，Excel 都係㗎。而家呢度就會點樣啊？呢個係第10個 table，你冇起名俾佢，咪自動俾個名呢個 table 10咯。冇問題，咁 OK 出翻嚟，恭喜晒，有張叫 Sheet 1嘅東西出咗嚟。呢個就係我哋個 pivot table。右手旁見唔見到？佢已經打散晒一大紮嘅 field 擺晒喺個位置出現㗎啦。好嗱，聽住啊，因為咧大家 suppose 咧，你哋係比較熟悉呢個 pivot table 啊。問一樣先得唔得？係問啦你。Option 嗰度咧 display 咧係咩 display 啊 ？design 唔係你 option， 你睇翻 option 嗰度先啦。係呢個 option 咯。No 左手邊呢個。左手邊呢個。pivot table 1下邊個 option 咧？呢個咯。係你揀咗咯。係你想點？唔係講左上。呢邊啊。翻入下邊嗰個，係啦，再下。哦，嗰個 option。Yeah。你想點啊？
你入去啊，跟住你 display 啊。點解如果唔識唔 take classic 嗰個咧，做出嚟嗰個係唔同㗎？有乜嘢？梗係唔同咯。唔係，我就係想知點解。聽住冷靜先嗱，首先第一件事，聽住乜嘢叫 classic？ 咩叫 classic？classic 嘅意思即係用翻2003版本或以前嗰個格式，就叫 classic。收唔收到講乜？因為只不過就有一班人咧，佢係睇唔慣一啲新嘢，所以特登而家就保留咗叫 classic 嘅嘢俾個選項俾你揀嘅啫。你明唔明我講乜？OK， 所以記住嗱，如果係 classic 意思就係03年或打前嗰啲咁嘅格式就係叫 classic 版本。如果想用翻而家靚仔嘅格式嘅話，就唔好剔佢，就咁簡單嘅啫。呢個係得唔得？冇乜嘢啊，只不過你老闆係要求想睇 classic 啫。但係如果我睇唔慣，我想將 classic set 做 default 得唔得嘅咧？唔得㗎，知唔知邊個我冇研究過呢嚿嘢啊！我冇研究過呢嚿嘢啊！咦，你老闆好 classic 喎，睇嚟。唔係啊，唔係啊，係清楚啲。係咩？係啊 ，classic 做出嚟嗰個 pivot table 咧係清楚過唔聽㗎。係咩？係啊。你覺得？係啊，真係嘅，起碼睇會清晰啲㗎。嚇！好。我要研究下先，呢個可唔可以 set 到 default？我冇乜細心去研究過呢嚿嘢，因為有新嘅我就用㗎啦。仲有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大家係咪收到就話我哋偉大嘅 ITS 咧會 upgrade 我啲機咧做呢個 Windows 10.0啊？係啊，得唔得？你擔唔擔心啊？擔唔擔心唔識用啊？我話啲俾你聽啊，我咧就upgrade 咗我屋企咧嘅電腦啊，即係我媽咪同埋爹哋屋企個Windows 做到10.0，跟住咧就我 upgrade 完之後咧，跟住咧我媽同埋我個侄仔咧不約而同話係十分之好用。我媽今年係65歲，我侄仔係5歲，冇錯。尤其是佢覺得係點啊？用個叫 Edge 嗰個嘢我嚟上網咧係容易好多。我侄仔都係咁講，5歲都係咁講，所以 that's why 你哋係唔使擔心，係開所以有佢 upgrade 啦，係冇問題㗎，唔好驚，得唔得？一啲都唔值得驚 ，OK？ 5歲同65歲都覺得 OK， 咁有咩問題啫？啱唔啱先？好，嗱，繼續啦喎，得唔得先？嗱，呢個要慢慢研究下先，呢個就得唔得？好，嚟啦喎！我點樣清洗 data 先？嗱，首先第一件事，如果係清洗 data，其實我pivot table 咧有其中一樣嘢我經常會用嘅，點樣咧？就係話有冇諗過就係話嗱呢度啊，我想將嗰啲客人嘅 data 分類，得唔得？我譬如我想就唔同客人佢個數據就點樣咧？用一張 spreadsheet 嚟去裝起佢。假設咁我會點做咧？睇嘢咯喎，我將個 customer code 拉嚟呢度 ，column label 呢個位置。跟住點樣咧？我求其就點樣咧？將嚿嘢 for example 將個 case number 拉去呢個位置。嗱，大家知一樣嘢，第一嗱，如果拉去呢個叫 value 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如果拉落去嗰嚿數據本身係文字嘅話咧，咁個電腦會點做？佢就會數佢出現嘅次數有幾個 record。如果係數字嘅，佢就會自動會 by default 將佢點樣啊？整個總和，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咁整完之後，恭喜晒，因為呢個本身係 count of case number，因為 case number 本身係文字嚟㗎嘛，所以佢咪話翻俾你聽，唔同客人有咁多張唔同嘅單咯，啱唔啱？咁你話 David， 咁同將我哋啲客嘅單分類有咩特別咧？留意一樣嘢 ，pivot table 有個特性係點樣啊？你指住而家呢個數目，呢度有咩啊？你總共有2522張單嘛，啱唔啱？我指住呢度 double click。恭喜晒，佢就會生多一張紙出嚟，而呢張紙淨係屬於一個叫做 AERI 呢個 customer。頭先佢啲數據就已經 copy 咗俾你㗎啦，明唔明我講乜？即係話咧，其實咧，我見過有啲同事咧好蠢去做一樣嘢嘅，就係話咧，我要將啲客人咧將佢分類，就唔同客人嘅東西就擺入埋同一張 spreadsheet 度，佢就用好叻地用一個叫 filter 嘅功能去 filter 佢 ，Ctrl C、Ctrl V 黐去另一張紙咯。但係我話俾你聽，你只要拉個 pivot table 出嚟，你不停 double click 已經整好晒㗎啦。喂，收唔收到我講啊？咁你咪好容易去攞到啲單獨數據俾人咯。第三步，如果某個 customer 就係想睇佢自己嗰啲數據嘅話，咁你就用呢個方法喺 pivot table double click 整咗 spreadsheet 出嚟之後，咪 send 翻個 PDF file 俾佢咪 OK 咯。永遠記住 send 數據俾客人最好做咩嘢？揀 file，揀乜嘢？揀呢個叫做 save and send， 跟住同佢講件咩事？我要 send 個 PDF 俾佢 ，instead of 整個 Excel。你明唔明我講乜？明啊嘛？搞掂。得唔得？掂唔掂？好，去到呢個 moment，OK 嘛？明我講乜嘛？係咪啊？仲有，如果你咁不幸地 double click 一整咗出嚟，點知原來做錯事咁點算？指住呢個位置 ，Shift to right click，揀呢個咩東西
delete， 跟住佢就會蒙住重照啦，再 delete 埋就。OK， 好啦，聽住。咁你話啦 ，OK， 咁我開我嚟去分類啦，將 data 啱嗎？好啦，第二樣嘢，我想問你做 pivot table， 通常你做 pivot table 係做咩類型嘅 pivot table 多？咩類型？嗱，咩叫咩類型咧？即係話嗱，其實記住點解我哋要做 table 先？我問一個問題，點解我要做個 table 出嚟先？即係咁樣啦，我俾個 hint 俾你啊。你知唔知 IT 咧叫 table 叫咩名㗎？咪叫 table 㗎？叫 relation 嘅。如果喺數據，即係喺 database 嗰個範疇裏面學嘢，我叫 relation 嘅叫做一個。得唔得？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原來就話我哋每個 table 咧，其實表述緊一段關係。OK， 即係可能你同你男朋友或者你同佢女朋友，你哋互相之間嘅關係就係一個 table 嚟嘅，其實係一個。OK， 好啦，咁又話表述一段關係，咁我點樣去將呢段關係去表述得好啲咧？我就諗下點樣去將呢個關係點樣啊？唔同嘅嘢分門別類，佢點樣啊？佢煮飯叻唔叻啦？佢溫唔溫柔啦？佢浪唔浪漫啦 ？OK， 佢識唔識氹我啦？呢啲嘢全部就係列晒一個表出嚟，咁啊叫 table 啦，啱唔啱啊？咁即係話呢個就點樣啊？我要睇下點樣分類法，得唔得？問題嚟啦，唔該，你平時做開你嗰個 table 嘅時候，用咩方法嚟去分類？個 relation 點樣分類？嗱，如果啊，我比較少佢啲嘅，我咧如果我中意炒股票嘅話咧，我就用時間分類，得唔得？如果我睇業績嘅話咧，我就中意用咩咧？用錢嚟去分類。喂，收唔收到我講乜 ？OK， 好啦，咁你想睇咩咧？咩咁樣啊？我用花啲，或者你點樣啊？純粹係點樣啊？睇下邊個客賺幾多錢嘅話，用客人嚟分類咯，得唔得？記唔記得我講乜？好啦，嚟咯喎！咁如果我想睇下邊個客人賺幾多錢嘅話咧，極之簡單啦。點做？喂，你已經做咗一半啦 David 呢度係咪啊？你知需要點做？係繼續落去嘅事就係點樣？我哋咧已經拉咗個 customer 個名落嚟呢度，我只不過唔數單，我做啲咩事？我咧就將個叫 FOB 阿媽拉過嚟，咪夠總和俾我咯。仲有我再高級啲嘅時候就點做啊？我再將佢分門別類，就話唔同客人就同唔同嘅 supplier 之間有做幾錢生意咁點做？咁我呢度咪揾埋個咩啊？因為時間關係，我已經預備咗個 supplier 喺度啦，拉埋過去呢度叫咩啊 column 呢個位置咪搞掂咯。但係咁擺嘅時候又好突啊啦，點突啊法啦？哇 David 我睇個表咧就咁樣拉嚟拉去啊，好煩惱啫。有冇啲方法會好少少咧？尤其是點樣最黑我真係啲咩嘢？原來咧唔係個 customer 都有同晒所有嘅 supplier 會做生意噶嘛，所以咪好多空界中間咯，係咪好惡睇啊？因此咧，我通常咧我會中意點玩嘅咧，將個 supplier 拉落呢個咩位置 ？row label 喺 customer 下邊嘅位置出現。咁嘅時候點樣啊？有生意關係嘅就會點樣啊？就會 under 翻個 customer 個名以下咯，咁出現咯。嗱，我話俾你聽，頭先話 classic 好睇啊嘛，但我覺得咁樣睇嘅話咧，我覺得呢個新嘢好睇過 classic 嗰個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嗱，尤其是點樣咧睇嘢咯喺度，我最中意呢個位置。嗱，揀翻呢個位嘅時候咧，睇下咯喎。你上面咧叫 option 呢個位啊嘛，得唔得？上面有 option 呢個位啊嘛 ，option 呢個叫咩啊 ？collect and time fill 嘅時候咧，可以收晒，跟住咁呢個就可以咩啊？開晒、收晒、開晒，係咪好容易咧？得唔得？係收晒之後，我就個別地我要呢個開晒，咁咪開晒咯，係咪啊？咁咪容易啲去處理咯，得唔得？仲有啊，用咗咁處理之後，再開個 double click 又開頁紙出嚟，咁就分門別類咯。所以 that's why 嗱，我話俾你聽，其實由2007版本打後咧 ，Microsoft 喺佢個 user experience 裏面咧，佢做咗好多嘢。除咗 Windows 8之外，得唔得？呢樣係極差，得唔得？但問題我話你聽 Windows 10.2記住我離身先，我係蘋果 fans 嚟嘅，我忠實教徒嚟嘅我係。但問題個 point 係咩咧？我覺得咧，今次呢個 Microsoft 係會大翻身嘅，因為 Windows 10。我認真講㗎 ，Surface Pro 加埋 Windows 10咧係有機會翻身㗎，因為蘋果真係太渣。真係離譜啊！乜 iPad Pro 嗰部咁嘅嘢咧，哇垃圾嚟㗎真係。好講完，好繼續。嚇送俾我要㗎。你入咗唔少啦。我冇買到，真係。我真係冇買到，因為我覺得咧佢個價錢，我不如買部 MacBook Air 好過。我買部電腦咁咪仲貴過買部電腦啊，大佬嗰部嘢邊合理啊？好啦，嗱留意下呢個就係咁嘅分類方法。好啦，問題嚟啦，我 David 咁嘅分類方法好唔好咧？我個人覺得就真係唔係咁好嘅，得唔得？
因為我覺得呢個分類方法咧，只不過點樣分門別類，就係邊個客做生意做成點，同邊個有咩關係咁樣分類。我唔知實際用到你解唔解啊？但我就會比較中意睇咩咧？睇下我不如咁樣啦，我睇下啲業績嘅嘢好嘛？業績我通常用咩方法分類？我頭先講話，我中意用個銀碼嚟分類，得唔得？用個銀碼嚟分類。咁我會點樣做法嘅咧？好。嚟咯喎！我喺底下面再整多個 pivot table。嗱，記住 pivot table 特性係點樣？一張 spreadsheet 可以有 N 咁多個 pivot table 㗎，得唔得？我方便起見，我而家喺個下邊啦，加多個 insert table 唔係 pivot table。OK？pivot table。好啦，今次我玩咩咧？賴嘢，我應該嚟呢度撳，唔好意思啊，要喺個 source data 度撳呢度 select data。唔係 new spreadsheet existing spreadsheet 得唔得？我翻喺 sheet 1呢個位置，喺底嘅位置揀啦。OK， 好啦，嚟到呢度嘅時候咧，玩咩咧？好，我中意睇業績。業績咧，我通常嚟講，我中意點睇咧？其實如果做 merchandising、做 sourcing、我哋唯一嘅成本係乜嘢？喂，收唔收到我講乜？我唯一嘅成本，如果從一個生意角度嚟講。如果我做 agency， 我唯一嘅成本係乜嘢？就係你嘅行政費、你嘅人工、行政費得唔得？係冇實際上你會攞筆錢出嚟壓住咗㗎嘛？啱唔啱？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啦。如果係咁嘅話，有啲咩真正係 matter 我哋究竟做生意做得合唔合理？我哋個 ROI 高定低？就係睇下就每張單大定細，你細單多定大單多？喂，收唔收到講乜？如果開張單要頂得住嚟1000張單嘅話咧，咁咪真係恭喜晒你啦！點解啊？因為每一張單咧，如果你開張單嘅時候，你個行政費同你開張1000萬嘅單嘅行政費一模一樣嘅，其實你諗清楚係咪先？啱唔啱？所以呢個係好緊要嘅嘢嚟㗎。嗱，因此咧，要係咁嘅話咧，我好中意做個乜嘢 report 嚟睇啲好有趣嘅嘢咧。好，首先同你講下先啦，呢啲 data 係我攞一啲係 historical 嘅一啲利豐嘅堅 data 嚟去做嘅，得唔得 ？OK， 係某個 division 嘅堅 data 嚟嘅。咁一陣間會見到啲好堅嘅嘢嘅，都會見到啲有個 trend 係咁嘅，原來都幾恐怖。好，做乜笑啫？好，堅 data 嚟嘅啲係真 dot data。係嚇？得你整㗎，你㗎。OK， 得唔講。好，呢啲 N 年前嘅 data 嚟嘅，放心。喺2011年嘅好耐㗎啦。好，睇㗎啦喎。嗱，如果我要做分析嘅時候咧，我點做分析咧？好，呢度我就會中意咧，就做一個咩咧？嗰個銀碼擺喺呢個叫 row 呢個位置。銀碼擺喺 row 呢個位置。銀碼邊個代表銀碼 ？FOB 咯。死啦！呢度，得唔得？銀碼 FOB 銀碼得唔得？我睇下唔同銀碼嘅單有幾多張，我數乜嘢？數個 case number 得唔得？跟住話啦，係咪做咗分析咁樣？梗係唔可以做分析啦，而家咁嘅樣，梗係做唔到分析啦。點做分析啊，大佬？你逐個銀碼計啊？我會點做？指喺度 ，right click 佢揀咩嘢？我 group 咗佢 ，group 乜嘢？我哋咧就會，因為呢個 division 啲單好 X 交叉 Y 大嘅，咁所以咧我每5000蚊為一格 ，OK。因為其實1萬蚊嚟做一格嘅話咧，都冇乜點死，睇下幾千萬啊，大佬，真係好鬼大喺呢度。OK， 好，5000蚊為一格得唔得？你做分析 ，OK。好啦，我哋咧就見到咧有個咁樣嘅一個有個咁嘅分表出咗嚟咯，見唔見到 ？OK。好啦，有咁嘅分表出咗嚟嘅時候咧，你話啦 ，David 你想睇啲乜嘢東西啊？好啦，我咧就用我哋嗰個滑鼠嚟到呢個位置。通常咧，如果見到咁嘅時候，想睇個趨勢，你會點做 ？plot 個 chart 嚟睇下，好嘛？嚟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嗱記住 pivot table 分析完之後，想睇個 chart 嘅話咧，喺呢個上面 option 揀咩東西？有一個叫做 pivot chart 嘅嘢，一撳。佢問你啦，揀邊個 chart 嚟去睇？嗱唔該，聰明嘅同事們，如果你覺得做一個分析嘅話，覺得邊一個 chart 係會好啲？曾經上過 PowerPoint 堂嘅同事應該都知道咧，我係十分之中意呢啲嘅，因為呢啲可以出古惑啊嘛，呢啲係咪我教過你哋啊？因為人咧，我哋個腦個構造咧好特別噶嘛，你整個咁嘅圖咧，可以呃到唔少客嘅。
OK， 所以如果作為咗要整呢個圖俾精明嘅主子同埋精明嘅客人去睇嘅時候咧，我哋用翻啲 2D 圖係最好嘅，得唔得？係啊，客人呢個精唔精明唔知，但係主子一定係個最精明嘅。OK， 好啦，咁點算？睇住，揀翻呢一個最普通嘅一個 column chart 得唔得？但係留意一樣嘢啊，呢個世界咧有啲 chart 我哋唔可以亂嚟嘅。嗱，其實而家有叫 column chart 或者有叫 bar chart 咧，我話你聽做分類嘅時候咧，放諸四海皆準，做任何嘅分析都係用得着。但係永遠記住呢件事，呢個世界上有一種叫 line chart 嘅東西咧，千祈唔好立亂用。line chart 只可以用喺 time series analysis 裏面，除非你係 HR 咧有一個叫做咩叫 Pareto 啊 ，Pareto 嗰個分析咧就會用 line chart， 嗰個係用分類用 category 做，佢唔用時間嚟分做。但係問題永遠記住，我哋如果放諸世界總可以用得嘅圖咧，就只係 column chart 同 bar chart， 而 line chart 一般人嚟用係擺個 time series 打個變化喺個 x-axis 上面嘅。一陣間同你分享下乜嘢叫 x-axis， 咩叫變化。好，首先用翻呢嚿嘢先 column 呢個位置揀呢嚿嘢。好，揀呢嚿嘢嘅時候咧，恭喜晒，你會見過咁樣嘅圖出嚟啦。你話啦，阿 David 呢個圖好惡頂喎，咁細個點睇咧？如果惡頂嘅話好簡單，指住佢 bright K， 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個東西俾你叫 move chart， 叫做件咩事？一個叫 new sheet 嘅東西。恭喜晒，佢就會將個大張俾你睇到啦。好啦，我想講咩嘢咧？呢個圖咧，大家有冇聽過呢個世界上有一啲嘢咧係叫咩名咧？係叫做80-20啊！有冇聽過咩叫80-20法則啊？我喺度話俾你聽，呢啲咪叫80-20咯，差唔多啊！你明唔明講咩啊？因為點樣咧？我好明顯地點樣啊？我哋我哋係差唔多80% 嘅 cheap 單，我哋80% 係 cheap 單，但係佢係 hold 住我哋點樣咧？20% 嘅 profit 嘅就可能係。但係問題，我哋會點樣咧？我哋就要諗，但係我哋可能一張單已經頂得住佢，得唔得？但其實有少少咁嘅跡象發生㗎，呢一度見到。好啦，所以咧 ，that's why 我再明確啲去做一個分析，睇下會點樣咯呢度。書揾呢個位置，好啦，大家留意下，呢度睇咩話 ？Count of case number 見唔見到？睇啲乜嘢？就話究竟唔同嘅銀碼分類，我哋究竟有幾多張單喺度嘛？咁我再加啲咩落去？唔該，我想睇埋呢個銀碼嘅變化大定細。你明唔明講乜？可能好多單就係點樣啊？就係好多單，但係落河佢又係好咩咧？就係好多錢嘅咧。你明唔明我講乜啊？咁咪就最正咯。好，咁點算咧？見咩佢叫咩啊 ？FOB 係嘛？拉落邊個位置？放手，留意下。呢度咧，佢出嚟嘅時候咧，因為之前咧我個 case number 就叫佢數佢出現次數幾多啊嘛，所以佢而家呢個咧，就算我拉落去佢一個數目都好啦，佢大結分都揀咗叫佢做咩啊 ？count 數佢出現嘅次數。但你話啦，阿 David 唔係喎，我 count 咧唔應該數佢出現次數，我要計咩？今次係計佢個總和，我睇下佢真係值幾多錢乜銀碼啱唔啱啊？咁點做 ？right click 佢揀咩嘢？呢個叫做 value field setting， 見唔見到呢一度？有個好可愛嘅東西俾你，原來呢個叫 summarize value by， 見唔見到？佢如果係 count， 我改翻做乜嘢？sum。OK， 就睇翻佢銀碼係幾多錢？喂，收唔收到咁啊？跟住，因為頭先我做過咩話 P4 chart， 所以見唔見到？佢就話翻俾你聽，藍色咧就有幾多張單，紅色咧就話究竟咧嗰度嗰紮單係總值幾多錢？嗰、個數目嗰個數目範圍，你見唔見到我哋幾多張單啊？見唔見到我做咗幾多張單啊？見唔見到？我見唔到咯，知點解？因為做幾千張單啫嘛，但係落我哋啲生意幾千萬啊嘛，咁所以 that's why 你點樣啊？啲藍色見唔見到？見唔見到？見唔到？啲藍色其實見到㗎，我喺位置見到呢啲啊，見到。我想問你啦，如果係咁樣嘅時候，你係大鑊咯。你點樣 present 俾老闆睇先？而家生意係咁啊，即係話嗱藍色嗰啲老闆，藍色嗰啲就係你有幾張單，紅色就係有幾多錢？點做？點算？冇錯，醒目，整多個 scale 俾藍色得唔得？嗱，如果咧我哋以前細個咧就會有一啲 course 咧就教佢點做嘅咧，我就將呢個叫紅色個數目同埋藍色個數目咧用一個叫 logarithm。大家記唔記得？大家係讀中三嘅時候學過 log 啊
你中二定中三啊？我個 log 㗎，log 咗先 plot 個 chart 啊，就係咁做㗎。但係冇理由做啲咁嘅嘢㗎嘛！我而家學數學咩大佬？好啦，唔該。咁咧原來咧，我只需要咧嚟到呢個位置，呢叫 count of case 呢個位置。right click 佢，呢叫咩咧？就叫 format data series， 得唔得？見唔見到呢度？呢一度，原來咧 plot series on 呢度咧，原來我左手邊嗰叫 primary access。如果你想佢點樣啊？有個叫 secondary access 喺右手邊出現，咁咧就好啲啦。咁咪整個叫 secondary access 俾佢咯。跟住恭喜晒，咁咪藍色起碼叫見到先咯。得唔得？係咪啊？咪見到咯，得唔得？但係你話啦，阿 David，你個藍色咁樣見到係見到，但係唔好睇喎都，係咪好難睇啊都？啱唔啱啊？咁你最好點做？不如咁樣啦，睇下有冇啲更加好嘅，揀翻呢個藍色嘅位置。我揀咩咧 ？design 呢個位，我就同佢講件咩事？不如咁啦 ，change 個 chart type 啦 ，to 乜嘢？會唔會有啲嘢可以用到嘅咧？其實咧，呢個可以用 line chart 嘅，你試下，都唔係好好嘅。見唔見到？即係我就想 demonstrate 翻俾大家見到啲咩東西咧？咦，係喎，有條咁嘅線喎，啱唔啱？又或者點樣咧？咁樣做係唔好，但係我哋可以點啊？調翻轉咯。呢個藍色就唔係做 line chart，係邊個做 line chart 咧？紅色做 line chart。係，咁好睇啦。見唔見到？咁咪見到咯。哇，原來咧，你發覺到點樣咧？嗱，留意下，我呢度咧就做咗，我唔知幾多張單啦，做咗接近7000張單。我呢度咧就做咗7000張單，就係呢個數目。但係原來咧，我發覺到咧喺呢個 range 嗰度咧，我做2500張單度咧，就已經做到呢個 value 嘅喎已經。你明唔明我講乜嘢？你明唔明我講乜嘢？你要留意下就係話啦，喂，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你諗下啦，咁究竟呢單個價值係幾多咧？我使唔使去睇翻就話邊啲客人係做啲開啲咁細嘅單咧，而令到個營運成本增加咗咧？呢啲大家又睇睇嚟，見唔見到？喂，收唔收到？得唔得？去到都冇問。咁當然啦，你話啦，開呢個 chart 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度其實係咪一條深落 FOB 嘅？未必㗎。如果想睇好啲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啊，未必係深嘅，睇下玩乜嘢 average 你睇個效果係點？又要整過啦，就係每一次咧就係咁樣，呢個就要整過，即係每一次要諗清楚啲啦。呢個 secondary 嘅都係，睇先呢個，咦唔係喎，呢個 primary 呢個係 ，sorry， 錢係。睇先，錢係算啦，我將所有錢擺晒 primary。OK，sum average 都係 primary。sum 好意思啊，呢度我都係做 primary。OK， 跟住就我個 number of case 呢個咧就會係咩咧 ？secondary。係啦，就係咁樣。咁咧，我就會將呢個改佢做線線，跟住咧，我又將呢個改佢做線線。哇，咁樣，若平均嚟講咧，原來呢啲咧都。你睇下，呢真係好鬼 cheap 啊！呢啲真係如果係相對嚟講咧，佢嗰個 ROI 係成本比較高嘅。呢啲比較係點樣咧？佢嗰個係 cost effective 好多㗎，係咪嗰啲係？好明顯呢個條線係顯示出嚟。但係 anyway，呢個就係俾大家睇睇個效果嘅啫，呢個係得唔得 ？OK，咁大家就話可以做翻咁嘅分析咯，睇下邊啲單啊、邊啲客大啊、邊啲客細啊，你覺得值唔值得做啊？呢種就係點樣咧？用銀碼嚟分類嘅方法，得唔得 ？OK，掂唔掂？我想問咧，就頭先嗰度case number 係有好多個 item 㗎嘛？係。如果我想 count number of case 咧，因為佢有個 item number，可能個 case 咧出現咗好多次數。冇錯。咁我點可以睇翻去做得？你答到我㗎？你答到我？你估下？你諗下？嗱，嚟咯喎！你睇下咩話？你睇下佢嗰個咩出現次數係咪啊？
但係一個表頭先 show 晒出嚟，即係頭先你話可以做呢、個pivot table 即係 pivot table 裏邊咧，即係全擺晒左手邊，跟住再撳 shift control， 再睇下低 card。嗱，不如咁講啦。嗱，你而家就想講做咩咧？就係話我可唔可以將所有嘅 case number under 同一個 case number 之下嗰啲 item group 起佢係咪啊？唔係，即係under 一個 customer name， 我想知道佢有幾多個 case 出個都好啊。咁但係即係一個表裏邊 show 晒出嚟嘅。呢個幾個 case 嘛，咁呢個咪就拉個 case number 落咪得咯？呢個啦。case number， 但係佢曾經有item 咧呢個佢冇錯期咗，咁變。所以咧呢度咧就咁啦，加個 item number 落去，睇呢個嗱咁樣唔好意思啊，我掹走10 part 先，呢個掹走10 part 啊，咁樣砌法。個 case number 都要包佢。好，咁。應該係下低個pivot table，跟住咗你上嗰個。係啊，因為佢阻住咗我呢度。我開過另外一個，唔好意思啊。一下我就將算啦。Yes。算逐行醫術死得啊真係。咁我起多個啦，又係咁就。我起多個啦。定係我呢度 cut 咗佢？可以將成個 pivot table 冇錯走嘅。係啊。好，你係咪意思就係咁樣講呢啲啊？啲 item 係咪？我淨係想知道嗰啲 case 咧，number of case，因為我擔心佢有啲 item 咧，佢出現咗嘅時候變咗個 case 咧，即係個 item 有幾張單出咗嚟？你嘅意思即係583個 case number for AERF 加價錢，可能嗰583咧裏邊有1、2隻係 duplicate 咗嘅。item 係啦，咁變咗你其實唔會 duplicate 㗎，唔係 item duplicate 咗，但係個數目就冇 duplicate 到，即係2張單嚟嘅，可能2個唔同嘅 deliver 日子，你意思係？但係如果我純粹想知道個 case 咧，純粹想知個 case。嗱，譬如一個或者 case 裏邊咧有3、4個 PO 裏邊喺裏邊嚟嘅，同都係 delivery 嘅。咁但係因為唔同個 PO number 嘅話咧，譬如話一個 case 裏邊佢有5個 PO，咁你 case 咧一個 case 咧會出現咗5次㗎嘛？係啊。咁我淨係想知道嗰個 case 咧係有幾多個？ OK，即係攞 PO number 嚟去開咯，如果係咁講。唔係，佢嘅意思即係話咧 case number 咧，你583個裏面咧，可能實質上高咧，淨係得300個 case number 嘅啫，其中有可能有200幾個咧係redundant 咗嘅，所以你而家數 case number 咧，你數到583個，所以如果即係我哋蠢嘅方法就 pivot table of case number 之後再 pivot table 至數翻，但係如果除咗呢個方法之後，仲有另一個方法，係咪咁嘅意思啊？大致上係。OK 因為我哋都係其實頭先你講個方法，我係其中一個方法咯，嗰個係。但係就冇其他更加好嘅方法。暫時未諗到，但係問題一陣間我會講一講嗰個叫 Power Pivot，可能會幫到你哋。我可唔可以用 merge 嗰個方法，好似你頭先所講，喺個 X data merge 咗佢，跟住之後自數嗰個 case number。咁因為其實呢個係㗎，嗱嗰陣時咧，我係有諗過，呢個係有咁做過，但係問題咁樣做法嘅時候咧。都得，我就攞 PO number merge 埋嗰個 case number 咁砌咯，可以㗎。淨係揾嗰個嚟做一個。冇錯，但係問題你嗰條 key 就會好長咯。係要跟期要花時間嘅。係啊，係要花時間去搞嘅，呢啲係要，因為你始終你 massage data 係有啲難度，呢一方面係啱㗎。同埋嗱，又好老實講 ，Excel 雖然已經好勁，但係問題個 point 就係話如果你專業去做分析嘅話咧，其實Excel 咧係唔夠快㗎嘛，同埋好煩㗎嘛。其實我哋公司都有啲 division 咧，已經係做緊咧，用咩咧？係用另外一個軟件嚟做啊嘛，做啲分析係用 SAS 嘛，用 SAS。我都係聽翻嚟嘅咋，我都係聽翻嚟，同埋見到即係有啲分析報告即係用 SAS 去做嘅咯，SAS 去做嚇。PMO 嗰度係有啦，
係啊 PMO 有用啦，同埋我記得就應該就係沙田嗰邊咧logistic 嗰邊，好似有一 team 係做 data 嗰班，又用 SAS 嘅，係啦。就 SAS 咁樣就會好好多，因為佢就好多嘢都用 program 去寫咧，就快好多，解決晒所有嗰啲問題咯。係啊，但係問題 Excel 始終係只不過係咩 user friendly 咯，係佢最大好處係得唔得？好得唔得先？嗱，暫時呢個問題嗰個 hold 住先啊，唔好意思啊。好嗱，呢個就係第一種分析。好啦，問題嚟啦，第一種分析就係咁樣做法啦。好啦，問題嚟啦，咁如果我要再去做另外一種分析。咩分析咧？譬如話，我會同啲時間有關嘅，牽涉到咩嘢咧？牽涉到就係話，我哋要預測下某啲事情是否會發生，或者預測下，譬如話啦，我個客嚟緊佢會落幾大嘅訂單，咁我點做咧？嚇，執咗佢。OK， 不如咁樣啦，嚟到而家嘅 moment， 不如我哋 break 先好嘛？需唔需要 break？ 好嘛？我俾10分鐘時間你去洗手間先，好冇？係啦，因為都要有啲廁所時間，我相信係。